咁你係咪因為而家入醫院先至乖乖地聽我俾你睇嗰啲姜濤嗰啲訪問㗎？咁唔係嘅，我以前都睇過嘅，不過冇咁認真啲。佢咧，我覺得係好誠懇，喺呢個世代嚟講咧，真係好少有，而且好謙虛又好幽默。阿都姐訪問佢嗰陣時候，佢都乜嘢都講啦，冇乜收藏。同埋咧，到阿馬時亨訪問你嘅時候咧，每句説話我都係好欣賞嘅，因為馬時亨都係一個係老人家同埋好有經驗嘅學者，同埋一個社會好有民望嘅人。但係佢同馬時亨嘅對答如流咧，我都覺得係好叻仔嘅。而馬時亨都讚佢啊！我嘅評價俾佢係正能量，呢個僆仔係 OK 嘅。係啊，得啦。你係咪氹我啊？我唔係氹你啊，我唔係嗲緊我啊。我唔係好中意讚人㗎，但係係喎訪問入面我覺得 OK 嘅呢個細路。你好似都冇乜讚過我唔係好我中意讚，加油啦！總之，誒咁啊，有冇睇呢個志雲訪問佢嗰陣時？志雲我就未睇，講真。哦，但係我睇兩段嘢，我覺得 OK。我諗志雲飯局陳志雲訪問啲一樣係咁精彩嘅。嘿，嗰陣時佢細啲，仲率直，好好笑。不過我要睇嘅係而家同埋佢當初，呢個係最緊要啊！總之加油咯！咁喺都姐個訪問，你有冇睇到佢係比較唔開心嘅咧？因為佢個出身唔係咁好啦，同埋佢有少少自卑感啦嗰陣時候。但係做到嬲尾，佢有嗰種自信心咧，都唔係咁容易咯。因為佢係一般家庭出身噶嘛，所以我覺得佢係 OK 嘅。同埋你喺一個團體入面咧，如果你大家唔能夠忍讓，即係有啲意見就好執着，唔能夠解放咧係唔得嘅，所以唔容易嘅。好啦，咁你睇埋志雲嗰個啦，我聽日再嚟問下你啊。咦，爸爸，你有冇睇嗰個志雲訪問阿姜濤嗰陣時？佢細個啲嘅，你有冇睇啊？有，佢當初都冇乜自信㗎，因為屋企普通啊嘛。但係佢有一個即係好激憤嘅心咯，成日都諗住可以做 artist 咁樣啊。咁佢又好似好孤寒咁，因為佢成日喺度左度右度，咁啊唔使錢就參加啦。咁佢都好搞笑咯。就算到最後日到有機會，佢都上唔去，咁就真係好可惜咯。好彩佢都把身一橫，咁大嘅機會唔去又可惜啦。咁佢係成功嘅，同埋佢點解得人中意咧？一來誠懇啦，真係，同埋佢就雖然自信心唔係好強，但係好在又遇到有人幫佢啦，花姐啊，咁啊對佢都係好大嘅幫助啊，鼓勵佢啊，甚至乎佢得獎佢都唔敢上去攞，覺得自己唔夠。佢承認呢啲係難得嘅，因為好多小朋友就會因此驕傲啊。咁佢知道自己佢可以做得更好，呢個係非常即係好好嘅想法咯。咁佢又比較天真啦，我覺得，或者佢讀書唔係多啊，反而就冇咁城府咁深咯。但係俾我覺得姜濤嘅人，佢喺而家嘅社會咁樣率直嘅性格同埋冇機身咧，我覺得真係好難得咯。所以有咁多上咗年紀嘅姐姐啊、婆婆啊、姨姨啊咁錫佢，都唔覺得係怪事咯。而家睇翻佢嘅訪問，咩叫城府啊，爸爸？城府即係講一套做一套，心入面想達到成功，就用一切手段啊咁樣。佢唔識呢啲嘢，即係佢勝敗佢唔係睇得好重咯。但係可能而家佢成名咗咧，有時佢負擔唔到，因為佢仲係年紀輕，所以可能佢有唔開心啊。但係我諗佢好快佢就可以解決。你而家睇佢馬時亨訪問佢都即係佢好多咯，好多咯。咁我相信呢個小朋友會成長，會令人覺得唔會失望嘅。咁你睇咗佢3個訪問啦，係唔同階段嘅訪問。咁你覺得佢嗰個變化有冇睇到咧？
有嘅，佢成熟咗啦，就冇咁細路仔啦，就睇嘢睇闊咗啦。但係就有時會唔係好開心咯，因為你知啦，而家網台嗰啲好多嗰啲黑粉㗎，係嘛？黑粉好多。不過我諗姜濤應該唔好介意咯，因為世界邊個唔會俾人講啫？係嘛？你做得幾好都有人講你㗎，你唔需要理佢哋㗎啦。你做好自己，覺得做得好啲嘅。因為人哋咁多嘢擁戴你，尤其是啲阿姨啊、婆婆嗰啲根本係當你係啲孫啊咁樣你做得好，佢固然開心。你對自己要求更好嘅，佢就更加開心，係嘛？我而家睇咗佢嗰啲片，我都好中意佢。咁你覺得我追星之後咧，有冇咩改變？我女佢，你知啊，歐洲冇乜活動嘅，朋友又少，咁佢中意一個咁正向嘅男仔，好好噶，佢個人都開朗啦同埋佢帶住個仔，個仔又可以有進步啦，又可以向住啲姜濤嗰啲好嘅嘢學習啦，係嘛？同埋帶動佢個小朋友都能夠喺正面嘅路上去走咯。但係其實我想話俾你聽，係我個仔中意佢先嘅。咁佢就更加成功啦，連僆仔都中意佢，得個幾歲。當然姜濤個樣係好靚嘅，但係佢屬於肥型嚟嘅但係好在佢夠高咁都係唔需要你咁多啦，係嘛？總之而家受歡迎嘅就係因為佢本身嘅性格。好開朗，好誠懇啦。總之我覺得佢好誠懇，唔假啦。因為而家啲僆仔多數都好容易自滿驕傲不可一世唔可以受批評你話咁咪死啦，咁就係咪？我覺得姜濤，我俾嗰個評語就係 very good 咯。因為我睇咗佢啲訪問之後咧，我又再睇下佢樓下嗰啲留言啦，當然嗰啲係姜粉啦，劉德賢嗰啲10個9個9都係好欣賞佢啦。但係我都要睇佢嗰啲留言，佢啲姜粉講啲嘢究竟係有幾多份啱啦？但係我覺得大部分都講得好啱喎。我好贊同嗰啲留言，嗰啲姜粉唔係立亂中意佢嘅喎，係真係值得喜愛喎。呢個年青人咁啊係。咁你識我咁耐啦，你覺得我係咪隨便喜愛一個人？我個女，我女好奄尖㗎，佢想中意一個人唉難啊！咁你而家咧，你睇咗佢啲訪問啦，都係了解佢人品啫，但係你都唔了解佢嘅作品。因為咧點解咧？我哋已經上咗年紀㗎啦，對所有作品咧已經係冇咁即係唔係好注重啦，最注重都係呢個僆仔。佢成咗名，有咁多姜粉，係咪真係值得人哋去中意佢咧？呢個係最重要。佢嘅歌同埋佢嘅歌曲當然都係唔錯啦，但係呢個唔係最重要嘅，係佢而家咁嘅態度，同佢年紀輕由無晉身到而家能夠做到有咁多人喜愛佢。同埋佢自己不自滿，仲要追求到更好，呢個態度係非常好。佢亦都唔會令到喜愛佢嗰啲婆婆姨姨姜粉係會因為佢自滿走向下，就會令到佢嘅粉都會好失落㗎啦。我希望佢呢啲態度咧係可以保持落去咧，咁就 perfect 噶啦。阿爸爸，我想問你咧，你覺得人咧係性本善定係性本惡㗎？人有善有惡，但係你話人係善定惡咧，當然啦，你善惡要分明咯。有啲人生出嚟係個性格係比較好嘅，有啲人生出嚟係性格係比較唔好嘅。但係當然後天嘅教育係好緊要嘅，你係善嘅，教育得好，你係更加唔會做錯啦。但係當你喺生死抉擇嘅時候咧，當然往往都好多人都係會為咗自己嘅求存嘅。
咁冇錯㗎。係冇錯。但係如果你係講惡嘅，你人有自私嘅心理係種咗喺個人嘅身體入面噶嘛。人係有慾念，佢有佢追求嘅嘢。當有人同佢爭嘅時候，好多都係唔會放棄噶嘛，係咪？嗱，你中國人有好多成語㗎，因財失德。因為點解我講人性惡係因為佢本身嗰個自私同慾望啊，係與生俱來嘅。你就算係一個聖人啊，佢都係會有呢種心理嘅，只不過係受到後天或者係宗教嘅信仰，佢先係逐啲咁樣好嘅啫。佢唔會話一下就咁偉大㗎。嗱，好似你儒家思想都係忠孝仁義嗰啲，都係好大嘅思想家。你就算中國啲文化思想啊、傳統嗰啲，同基督聖經所講嗰啲好接近嘅喎，好奇怪嘅喎，大家相隔咁遠，但係聖經上面所講嘅有好多同儒家思想嗰啲講嘅，我覺得好接近喎，真係。例如咧，孝順父母啊，要容忍啊，要有愛啊，應該係咁嘅咯，人性。不過而家都唔知咩世界啦，越嚟越差啦。我對你好咪得咯。所以我都希望姜濤唔使咁介意咯。我如果遇到啲黑粉，只要做好自己，令佢中意嗰啲人係喜愛佢，因為佢好有進步，咪覺得冇愛錯一個人咯。冇話即係阿姜濤會更好嘅話，你哋會更開心。我意思啫。哦，係啊，咁啊當然啦。唔會好失落咯。所以我希望姜濤係越嚟越好咯。多謝你啊，多謝你，你好好休息啊嚇。好啊，身體健康。